Welcome to A-Cup Cooking。因為秋天咧就好乾燥，所以我哋就煲個雪梨養生茶潤一潤。我哋需要嘅材料就係雪梨一個、雪梨乾4片、無花果1粒、麥冬12克同埋百合12克。好啦，我哋就講下點樣煲啦。首先就把個雪梨洗乾淨，去身切粒，跟住我哋就把其他材料都洗埋乾淨，就可以擺落個煲度啦。記住係1.5 litre嘅水啊！跟住咧就等20分鐘就可以飲啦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。